魚啊、生蠔啊、腥食唔落口嘅喎。佢哋識咩錯啊？嗰啲生學生時都有甜㗎。身為男人靠。哇！廣東人講嘅雞有雞味，魚有魚味，不做係各種腥味嘅咩？唉，即係代表咩呢？你哋垃圾嘢食得太多啦，冇食過好嘢。今日呢，我就帶你哋食好嘢。喂，嚟得啱啱好喎，生蠔啱啱到啊！阿叔，你好啊，你好，你好啦！好多人都話咧，魚啊、生蠔啊、腥食唔落口嘅喎。佢哋識咩錯啊？嗰啲生學生時都有甜㗎。嗱，要唔要睇下好唔順？乾淨啊！你塊面好奇怪嘅表情。呢個表情係正常㗎。試下粒。打你食咯。哇！嗱，你睇下，真係咁大粒嘅喎。哇！咁犀利！哇！真係有奶味嘅喎，呢啲先係廣東鮮啊！我要食其他嘢，你 keep 住啊 ，keep 住啊，好，我入去先啦啊！哎呀，你係咪香港嗰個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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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係我個偶像嚟嘅喎，可唔可以影張？可以，嚟，OK。食啲咩咧？隨便食啲得㗎啦。今日求其食啲嘢啦。68蚊5隻咁大嘅生蠔啊！哇，差唔多同我塊面一樣大啦，係咪好抵食啊？哇，熟啦，完全冇縮水嘅喎，都係咁大隻喎。哇，最肥嘅地方完全冇嗰啲咩腥味啊，完全係冇嘅。口有彈性，非常之腍啊！煮熟咗之後，個奶味咧更加重。哇！你睇下啲肉幾飽滿，仲有啲膏，哇！啲顏色幾靚。新鮮嘅嘢咧係原味係最好食嘅，好甜啊！有啲肉咧係好實嘅，唔止膏好食嘅，個肉都好甜啊！試下呢個鹽焗螺絲蝦，我感覺到咧佢又係爆光啦！你睇下見到咩？甜味，廣東甜，唔使落糖。你睇呢個條龍嘅顏色咧，幾鮮美啊！一睇就知好新鮮噶啦。食原味先。醬唔使加，本身已經好甜噶啦啲牛肉，仲有啲奶味喺入邊啊！哇，真係。哇！你睇下個蠔咁多款嘅，仲有炸嘅，又係唔同感覺喎。3種蠔，3種口味嘅。鮮呢係廣東，係唔會輸嘅。